冇紅嘅？過嚟㗎。西方地仔。皇馬卡洛斯。我哋要對河馬，知道第一節，皇馬開第二節卡洛斯，第三節皇馬開。因為意大利幾個真係。雙方 ready，雙方 ready。波啦！Crispy。幫我睇埋。三。記得。嗱，比賽就我3秒開始。唔會啊！勾唔到勾。我唔會呢度啊！就呢度啊！個卡士我一定要入。你我唔會你踎低呢個位打得嘅呢個位。會入咩？得㗎啦，起落得㗎啦。冇勾啊！真係冇勾啊！我可以冇人打我啲。家姐打唔打波？打埋我入音啦。近90。用呢啲。第一節皇馬開。聽我手指聲啊！阿登。必。開始。Christy 唔打嘅仲得。得以我都係。就話咗你手後排。我貼過嚟啊！我貼過嚟。唔使，叫我下登手後排啊！即係一打唔緊一唔緊。其實部 iPad 已經俾卡神個波 rip 咗。乜嘢？聽哨子，聽哨子。必。聽
打晒啊！我冇被攻，波飛埋嚟咁，唔會接㗎啦。哇！Michael Jackson 啊！打嘅 Chris 打嘅。你個分差。喂，做咩唔拍埋過去啊？你前提啊！多啊！4比7，7比4。7比4。得㗎啦。知點解咧？但係啲嘅衝得快啲咧，就可以減卡神度。我唔尊重。打㗎。都係咁樣。解價喎喂！咁樣都踩界，我一行到可以貼佢好遠㗎喎。企度。查通啊！我唔講嘢啦，尊重。你計分我仲同。喂，好啊！我有啲輕佻啊。Good morning。我知得。靚啊！打力知得㗎啦。首先要同對面講 sorry。我 Chris 啊，好快啊！哇！快啲！喂，唔係 warning 咩喂？啲防反自由球，對隊自由球，冇計啊！你隊友真係好撚串啊嗰句。唔係喎。計啊！真係好撚串。唔係你屌嗰啲我都算你咯，我扮你。我屌！勁撚串。哇！勁啊！喂，爭拳喎！三拳。嚇？啱啊！你講唔2-3喎，我第一個埋喺嗰邊喎，我第一喺廚房度嘅喎，係啊，拜拜。跌咗啊！快咯！打啊！邊咧就咁樣。俾希特嗱，我唔想要呢個俾希特玩。Yes！喂，你哋幾高啊？我哋3高，搞掂。搞掂晒，你哋幾耐啊？而家仲有7秒咋。打埋佢啦！打埋佢啦！真係幾飛咗！我有黃牌啊！你叫我 GC 計埋。哇！真係啊！佢填呢個好辛苦嘅，攞得3分嘅嘛。即係會就係我而家已經。即係攞得3分咋？我做啲 monster 俾波先，我睇下你打唔打得落先。我第一球俾個 pass，哇！我得咗，再俾翻落，咁樣有3球。呢個啱好3球。再加我想我個 iPad 好似跌咗晒。啱3球，我唔得。哇！
死神。今次買啲水俾佢啊！呢一球爆一爆。我下得温嘅，好似第一球啊！陣你有一球，攞電話，攞你。 3、2、1，嗶嗶嗶！你收我出場啊你！嗶嗶嗶！開始。開始咗啦！10比7，10比7。你啱位啱位啱位。sorry。11比7。好難。其實我覺得我可以 cap。我喺度 cap。而家我手波嘅時候，我唔可以 cap。我手波可以 cap。我覺得呢個哇！踩死喎！踩界先，踩界先。我呀。喂，吞。踩界嗰邊。我試睇緊。你快啲得分啦，滿堂。我好大陣煙味啊！係咯，好鬼臭。邊有燒膠啊？啡撈天嚟啊！超！哇！大佬，超得滯啊11比8啊！你太超啦！佢唔係關咩？佢失分啊！我要射啊！啊！走步啊！所以我唔噴啊！所以我先唔噴啊！你睇住佢個高位啊！我要噴頭啊！點解你件衫突然之間有12比7啊？12比8啊！啊！小心我俾紅牌你啊！我？見到冇？哦！你想唔想打？踩界。大家有冇？企到冇？唔好幾個位啊！趁呢個。我12比8，12比8。哦，你㗎，我㗎。喂，你唔好再騷擾我，我咬柴啊！你嘅我㗎，搞咩啊？我㗎。哇！啊！波喺邊啊？走步。走步。真係好明顯係揼咗一下，真係揼咗一下，冇得唔吹嘅呢下。唔緊要啦，我哋贏緊啦，反正。係你12比8啊12比8，我冇得唔吹啊！你明顯就真係。係啊，我永遠企喺度，射波都唔係射我嗰度得，哇！好靚喎，但係啱啱個球超快喎。係靚，但係臭波。喂 ，Christy 打㗎，大家人唔呢度或者 Christy 會打㗎，係佢打先我會打。係啊，我真係會打啦。最踩啊！咦？夠啦，唔係我打我做咩？你踩啊！你嘅。我都可能踩咩？裁判啊嘛，警告，喂，警告。我諗住係啊，打得波。睇冇？哇！等陣。已經睇啦。計。我諗入晒，唔係，咩？我未入晒啊。得未啊？得啦，一邊。打哇！13比8。我唔可以佢哋開啊！下一球麼？咦？希得嗎？哇！我冇串過得。我叫下你得啦。 Hello，打㗎 ，Chris 打㗎。得我嚟。呢個。冇啊！成隻腳踩咗落去啊！佢咁樣啊！快啲！我開俾我。手中。佢哋幫唔到。佢哋10，你係咪13？我點咩咧？我點咩嚟啊？喂。打我隻手。唔係嗰啲唔係啊嘛？唔係。爸，你個天嚟啊！啱嗰球 yes。 14比8。特登叫。講咗啦。喂，真係好。
咗個嘢，你之後個期嘅準備啦。係啊，我都係啊，啱啱都係啊。佢嘅心意俾你個 warning 啦已經。咁你識少少啊？嚇！你哋頭先都係咁嘅。我知啦。解解先，我講咗好耐啦。嗰邊啊？即係我點咧你？我15比9啊，快啲啦！喂，裁判佢唔尊重你啊！冇啊！冇，你肯定佢做啊，我見唔到咪得咯。咁啊！會啦，神你啊！ 3秒過咗啦，頭哥。乜咁獨食嘅？15比10，唔緊要啦。點解你射波咁大？你仲有半隻腳掌係硬嘅，你爭少少。好，下分。喂，起咦，同你啲波咁大力嘅而家？而家你啲右邊好似滿到啦。可能人哋不嬲都咁好嘅，人哋隊長嚟㗎嘛。啊！睇新嘅人，新嘅人。跌咗啦！未啊！跌咗你冇咁大！跌咗啦！快啲褪！10個雞咧，頭先嗰球下都屈咗。1分鐘。我要兩個係私家號牌啊！逼唔逼到啊？啊！喂！16比10。要快靚正。會啱啱嗰啲靚波波。好啦，打咗3次喎。你傳俾 Christy 啊？好啊！打！你打！打！喂啊！唔好咁食啊！就係要咁。邊個？廢㗎！我嚟。幾比幾啊12比10。你嚟。啊！俾人笑啊！笑到有冇？係咯，笑到有。啊！6、5、4。俾佢。點比啊？3-1啊！13比，喂，12比17。我隻手都幾忙。好濕喎，喺上面。 OK 嘅。其實我真係好啊！喺邊度斟乜水啊？泡水喎。我呢度斟水啦。咩啊？嚟啊！我哋一齊打。裁判你俾咗我個 warning啊！喂，紅牌得㗎，唔知。咁你啱啱真係有少少過分嘅喎。臭閪。哇！俾紅牌佢啦。咩啊？做下運動啦。我哦，卡神級。6分。係一樣。卡士都係6分。唔緊要，卡士有2次失誤。我有幾時？我2場都有2。唔會。嚇！我一球都冇手過。真係咧，其實你就嚟要開波。嚇！我一球都冇手過。分手啦！我手都少球啊！得啦，你自己開波啦。好濕啊你！手表好靚，我都話。我知我打人唔係。所有女仔做啊！有女仔邊個開而家？你有冇諗過咧？我哋嗰次瞓覺咧，開開。落後波。佢未結啫，未結。咩哨子啊？嚟啊！3、2、1，跌！打㗎！哇！有乜牌㗎？我打12比17啊！繼續。哇！好勁啊！我喺度阻住你嘅視線。18比12。我想講咧，其實咧，你哋咧，我個細佬咧頭先咧企喺個網前個完全睇唔到佢點射。咁冇喎，咁冇咯。走咯！下頭吹波，平下警告一次。
嗰個位啊！Yes。我得分18、12比19。你因為 check 波。呢個助攻啊！我助攻啊！Christy 打我自己，我呢邊自己一個人守曬就得啦。排啦，你排啦，你排啦。Catwalk，我自己。呢個。都冇人。地步。好成。係。打㗎。冇點喎，繼續玩緊㗎。即係佢係守到嘅。佢寫完之後，我哋手到之後咪手到然之後咪俾我打咯。會再手翻冇停過，但係呢度拗緊喎。河馬開。嚇？咁應該都即係計唔計啊？啱啱。嗰頭得分，但係。計啊！得計啦。即係20比12咯喎。1分啫。係啊，20比12。不過我哋而家可以慢慢嚟。我雖然唔到，我咪係咯。係啊，手到啦，冇計咯，所以冇計咯，即係打咗嘛你哋。要手喎，我嚟。13比10，13比10。得分。得分。打我隻手啊 ！Sorry。開波啦！打！我好波喎！21比13。哇！邊個副眼鏡？嚇？個眼鏡？跌咗落地啊！幫你執咗啊！因為我部電話唔見咗咧。行開，得分。加油卡咯！你點我下分？飛頭，你副眼鏡咧？ 13比21。冇啊！哎呀！ 14比21。打真㗎？嗱係失分啊嘛。14比21啊？喂，拖延時間。好，我嚟啦。光啊！我俾咗3秒你啊！拖延時間㗎。記得喎，俾3秒你啊！點咗啦？點咗啊？喂！有啊！係打低波啊！打中啊！簡單。15比21。哇！冇波啊！邊個手到？之後你自己打翻。我已經冇用力㗎啦，我係12啊。所以其實你認真少少啊。我認真啲啊。接到計。打！得分。23比10。我 emo 緊啊喺度。慶祝動作，得分慶祝動作。一次警告啊！係咪咁啊What the fuck 啊！一次警告咗。喂，你講埋錯。你啦喎，踩界。冇啊！真係踩咗喎。嚟啦！快啲啦，唔理啦。哇！對呀，有冇咁？喂呀！喂啊！黐線
仲有幾多一陣？G P。我等。我哋3個。得分。不如我哋唔好打多個場，好。喂，做下運動啊！好嚴啊！係咯，仲要有健康身體。打啦。唔係啫，我哋聽日要 training 啊！我好想去啊！哎呀，夠鐘咯喎！我喺邊度再買場？我喺邊度買啊？咁啫，落去地鐵站。嗱，我要做裁判啦！可唔可以